動物地球啦，介紹下啦。咁2006年成立嘅，咁我哋嗰陣時都係幾個嘅普通嘅人啦，包括阮明同我都係其中一個成員。咁而家係2016年啦，咁可以講到話你即係如果要講動物地球嘅目標啊或者目的咧，我諗嗰陣時06年同而家16年咧，我哋個理念或者係個目的咧，已經可以講話即係360唔係360，180度嘅轉變嘅。點解咧？點解咁講咧？我係一個好普通嘅人，我對動物係完全冇認識，亦都冇任何嘅憐憫心嘅。直至到佢睇到一件咁細嘅新聞喺報紙嗰度，睇到有個新聞咧，就有人虐待一隻貓，流浪貓啦，咁先至突然間激起，哇！搞錯啊咁。所以我會覺得呢一個激發點咧係好無懈㗎，即係好似今日其實好多朋友佢話好愛護貓狗，但係佢一路食緊嗰隻係一隻豬等等，呢個係一個好大眾化嘅對愛護動物嘅一種理解。咁呢個我自己10年前開始動物地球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咁嘅情況。咁但係到今天咧，已經完全你可以話頭先好多朋友話關心牛啦、海豚啦、豬啦等等。今天你叫我形容或者動物地球關心嘅係咩咧？我冇咩特別關心對動物個物種，因為我哋發現即係咁多年咧，我哋個學習咧由完全唔識啦，到慢慢學習啦，我哋發覺原來我哋要關心嘅咧，特別係有一個作者咧。動物權益或者係佢有個哲學家啦 ，Tom Regan， 佢俾我一句：如果我要忘記晒所有嘢而記得一樣咧，我會記得佢呢一句就係話：我哋花嘅氣力啊，我哋花喺任何範疇嘅氣力咧，應該係同嗰件難題成正比。譬如話呢張台咧值唔值得關心？視乎呢張台其實佢係一件幾大嘅問題，所以就住動物福利或者權益咧，我由初好戥嗰隻俾人虐待嘅貓唔抵，去到今天咧我覺得我都會戥佢唔抵嘅，但係我覺得我一日有24小時咁少嘅時間，我應該盡量將我嘅努力去花去咩地方咧？就係受苦最多嘅動物身上。佢哋就係喺我哋幾種啦，台上面嘅食物啦，豬扒、牛扒。另一樣咧就係我會見到就係我哋着緊嘅皮鞋，好多人着緊嘅皮鞋。當然仲有其他即係都有好大嘅問題咧，譬如醫療啊、科學研究啊等等。咁就見到咧，除咗大家各種當然關心好多唔同嘅物種咧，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正如我哋當初好多朋友開始呢個動物權益嘅運動咧，都係因為貓啊、狗啊、豬啊、海豚嗰種同我哋嗰個好接近嗰個距離，我哋認識佢，見到阿女咁可愛，佢俾人打係好可憐嘅，咁啊開始呢個運動，呢個係好重要一個激發點嘅。任何一個運動，我哋不能夠停留喺我哋最初嗰個理解，或者係最初嗰個引爆點啊！我哋發覺原來正如我自己都仍然未完全食素啊，雖然都好接近嘅，但係有人會即係我哋啲師傅級神級嗰啲人就會鬧：哇！你做乜關心動物權益？你仲食緊蝦啊、蜆啊？呢啲係我哋要學習咯。所有差唔多香港嘅人咧，講親動物就會話香港愛護動物協會啊咁樣。好多時初我啲舊同學喺電視見到我都話：咦，乜阿 David 你入咗愛協做啊？即係我有謀嚟嘅就同嗰啲權力機構咧，愛動物協會呢啲大品牌咧，其實我哋香港人咧要好習慣任何嘅議題咧，唔單止動物啦，好多嘅議題佢自己都懶得去關心嘅，好老實講。因為點解啊？佢會寄望呢啲權力機構或者傳統嘅大牌子愛動物協會。咁但係譬如去到我哋關心，如果你真係關心。你碟上面嗰塊豬扒，佢喺生前係咪真係受虐待咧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哋應該去出啲力去救佢。嗱，呢樣嘢係我哋係不能夠寄望一啲大嘅品牌，不能夠寄望政府，不能夠寄望呢啲所謂機構嘅，而係從你個荷包開始嘅。我可以俾錢買一樣嘢，究竟嗰樣東西，譬如呢樣東西喺嗰個過程當中，其實會唔會有一啲
地方咧，佢原來令到好多活生生嘅動物受害，而我哋普通人完全係見唔到嘅。呢個有一個例子啫。咁其實簡單啲嘅例子咧，譬如話皮鞋，大家着緊嘅皮鞋，大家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嘅？咁諗深，其實唔需要諗深好多嘅，你只需要諗深少少，嗰個係咩嚟嘅咧？咁你已經好快會諗到原來嗰一隻牛。咁牛佢被劏嘅時候又會點咧？係咪其實係咪我哋想象中佢只不過係食牛扒食剩嗰啲皮，唔好嘥咗佢啦嚟做個皮鞋嘅咧？有咁嘅幻想嘅喎。咁但係咪真啊？邊個話俾你聽佢係唔好嘥而嚟嘅？以為特登鋸咗隻牛而去攞啲皮去做咧？又有幾多隻牛係咁樣咧？佢哋來自邊度咧？嗰啲人用咩方法對待佢咧？我諗大家你平日買個鞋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呢啲問題咧？你俾嗰100蚊、200蚊，即係我而家對鞋爛咗啦。老實講，我嗰對都係唔係動物皮嘅皮鞋爛咗啦。我又拗晒頭，因為我喺行運深水埗最平嗰啲鞋鋪咧，賣緊100幾蚊一對翻工嘅皮鞋咧，佢都話係皮做嘅，即係真皮做嘅。咁我哋就要去第一個思考啦。你究竟係咪願意黑埋隻眼去俾幾百蚊去買一隻鞋？咁世界上有唔止一個你嘅，好多個你嘅。咁個個係咁買嘅時候，大家想象到嗰幾千幾萬、幾十億隻牛，其實佢係過緊啲咩生活咧？作為一個普通人啊，其實諗深一層咧，唔使話聽邊個機構講，政府講乜，佢講乜，嗰啲大人物講乜，而係我哋其實諗深少少咧，就會知道，唔單止大家見到嘅動物，而係好多大家見唔到。其實好矛盾，話你見唔到嘅動物，但係其實嗰隻動物就擺咗喺你面前，或者喺你隻腳，或者攬住喺你腰嗰度嘅腰帶。咁究竟我哋喺度做緊乜嘢咧？當初係一個壓力嘅團體咧，點解呢個都要提一提咧？因為頭先講到好多衣食住行啦，呢啲生活習慣啦，咁引致好多商品嘅需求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發覺咧，雖然我哋講緊呢個係去體諒啲動物，去關心啲動物，但係我哋同佢哋嘅平日嘅生活咧，即係我哋自己嘅生活咧，離不開政府嘅政策或者係商業嘅政策，政制甚至乎政治咧，原來有好大關係嘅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嗰個經驗所得啦。咁所以除咗關心你如果大家好彩都領悟到啊，從而關心你台上面嗰碟食物嘅來源之外咧，其實原來我哋關心我哋嘅政治，政府點樣去決策，原來都係會關係到你所關心嘅動物嘅。